好，跟住輪到 QQ，你好。Hello，師傅，智博，你好。好啊，我想咧簡單，我想測一個字咧，想測一個人嘅誠信嘅問題，佢有冇呃人嘅？首先本來我諗個假字，但係我覺得個假字太假啦，真係明顯地係呃人。於是乎我就諗，不如是但一個啦，我完全諗唔到點解嘅字，薯仔嘅薯字，薯仔嘅薯字，草花頭。草花頭。其實我都唔識寫嘅，我唔係好識寫呢個字，但係我知薯仔嘅薯字。係。好似呢個人係你生意拍檔定係枕邊人定係咩啊？定係唔講背景，淨係問師傅，唔講住，我驚影響。等師傅睇下點先。誠信問題。係誠信問題，佢係咪呃人？因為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啊！你問呢個係男仔定女仔啊？女仔嚟嘅。女仔，OK，女仔嚟嘅。誠信問題。我哋見到個草花頭就好似種嘢咯，好似有個得着嘅着字，但係咩菠蘿嘅？點解會變咗？呢個綾羅綢緞咁嘅意思啊！薯仔係綾羅綢緞啊？上邊啊嘛。哦。嗱，即係表面風光。係。即係呢個人啊，表面風光應該係周圍打主意嘅。表面風光即係咩啊？空心老官啊？似係啊。即係覺得好靚啦，又話俾人聽買名貴啊，買樓啊。冇錯啦，即係表面風光，咁啊周圍打人主意嘅。但係其實就搵人着數嘅。個羅字咧，小心啲啦。咁個羅字係咪因為有個絲字邊啊，所以佢着衫啊？有個你個菠蘿個羅係絲字邊有個綾羅綢緞啊，即係喂着啲好靚嘅嘢咁嘅意思咯。但係喺個頭，喺個頭啊嘛，喺個頭部啊嘛，喺上邊啫嘛。即係表面咯。咁我唔識嗰啲字咁多，個菠蘿個羅係咪個菠蘿個羅啊？你隔籬嗰個係？我就綾羅綢意思係綾羅意思。即係隔籬個菠蘿個羅就係綾羅綢緞嘅，即係佢係。嗱，咁佢係唔係周身名牌啊？係啊，講啊嘛，講啊嘛，又話有幾多層樓啊？講啊嘛，係啦，咁仲要俾你聽到啊嘛，仲要係講，好似你唔小心，又唔係同你講，不俾你聽到嗰隻啊嘛，即係呃人嘅。咁佢會唔會俾人揭發咧？始終會嘅，始終會俾人揭發嘅。幾耐到啊？幾耐啊？哇！咁啊難講。呢度唔知啊。呢樣嘢又難講啦。OK。係啦。薯仔個薯。咁你要小心啲咯，係啊，要小心啲咯。哦，好啊，多謝你。不過都唔快嘅，因為薯仔擺咗一段日子啊，就會出芽噶啦嘛。幾時啊？唔食嗱，即係薯仔咧，你買翻嚟咧，你唔食咧，擺落嚟咧，一段時間佢就會出芽，出芽就唔食得噶啦。哦，即係好大。即係佢總有穿崩嘅一日。係啦，佢係有毒嘅，食咗會肚痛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本身個人有問題啊，小心咯。好啊，咁呢個係數字師傅啊，我問嗰個係數字師傅。全城關注數字師傅，咁啊，所以喂，係啊，咁咪好咯。咁啊靚啦，仲唔靚？靚係嘛？嗱，又唔關事啦，係咪先？又冇講邊個啦，你又唔知啦，係得啦。唔關我事啊，嗱。係咯，我又唔好啊，多謝你。好，真係喎，喂，真係綾羅喎，成日都着紗喎，係咯。係啊，多謝師傅 ，very good。好，拜拜。OK。其實佢問之前，我都估到係佢嘅，其實。即係靠害啊！真係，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。佢一問我已經知道佢問邊個。OK。佢點會問佢咧？無端端，佢點會問佢咧？佢識佢啫。點知啊？點啊？你大哥，唔好問埋嗰啲古靈精怪啦，問翻嗱，阿師傅。